成個中學年代咧，就日日望住下人哋係及女，你係及車。日產佢都不諱言嘅，就係將一部 Benz 嘅 M180，佢成部買翻嚟就打開佢，見一件抄一件。大家一講起 Skyline 就自不然你會諗起係 GTR 啦。但係其實呢一代已經冇咗 GTR。冇 GTR。頭產呢個名真係冇得頂喎，真係一個產嚟嘅。當我觀眾朋友 send 呢部車嘅相俾我嘅時候咧，我第一眼真係認唔到啊！不如大家嚟幫手睇下。嗱，到呢度應該大家都未必認得到嘅，醒目嘅應該見到個章應該估到係咩嚟嘅。嗱，去到呢度有少少端倪啦，210。嗱，去到呢個位就一定唔得啦 ，Skyline， 但係唔係 GTR 嚟嘅，佢係 Skyline 車系嚟嘅。到今日為止差唔多都接近40-50年㗎啦。咁但係呢架車除咗舊之外，我哋就好值得試之外，有一樣嘢係我好想玩、好有趣嘅，就係麻煩。哇！如果再低啲，真係趴地盤嚟嘅喎，不過行唔到街嘅啦，咁樣就。老實我真係冇乜印象對呢架車，可能我太細個啦，佢出嘅時候77年左右啦。冇錯，我話俾你聽點解我會熟悉呢啲車款咧？係啊係啊，我搭巴士翻學嘅中學嘅時候。係啊係啊。咁我話3號巴士個路線係點樣咧？即係黃大仙開出，經過東頭村道，經過呢個九龍城寨門口，轉彎去聯合道，即係九龍城寨嘅旁邊。係啊，一路去到盡咧。太子道轉右，一去到太子道咧，就去到一個中產嘅世界，正係一個穿越嘅感覺。嗱，咁我哋坐喺樓上咧，向下低一望咧，個停車場咧，就會見到呢啲車。係嗰個年代中產，即係唔係阿富豪級數揸大 band 嗰艇啦。係啊，嗰啲咁樣嘅成功嘅年輕嘅進現啦，佢又唔會話揸啲咩 Corolla 新年嗰啲咁嘅。係。咁佢有要求揸高啲，咁有啲人咧就中意 E21嘅寶馬之類啦。亦都有啲人咧覺得都好似成日要整喎，日本車穩陣啲，所以呢啲咁樣嘅中高價嘅又唔係好巨型嘅日本車咧，係嗰班中產嘅至愛嚟嘅。所以點解我對佢每一代嘅變化咧我都咁清楚咧？佢對上嗰架咧110咧係圓圓地咁樣。係啊，好多人都搞唔清楚嗰幾代，但我好清楚啊！成個中學年代咧就日日望住下。人哋係及女，你係及車。喂，咁但係 Skyline 呢一代你即係印象香港有賣過啦。亦都係偏中價車啦。咁但係應該就唔係賣呢部引擎。冇錯啦。係啦。香港最好賣嗰啲咧，喂座底2.0啦，最好賣 240K。哇！呢部都喺外國好多人講過 240K。係啊，即係嗰個年代咧2.0或以上咧都已經係直六計㗎啦。係。所以好似呢部咁樣嘅直四計咧，真係好似比較少。呢部似係入門少少嘅 Skyline， 即係呢個 C210呢一代嘅 Skyline 裏邊1600 Ti 應該就係最入門嗰部嚟。冇錯。你睇部機器都係好 basic 嘅。係啊。兩個化油器。咁你頭先仲話呢個 engine 其實係同 Benz 有啲關係。係啊。呢個 Ti 咧真係最入門版本啦，直四機器啦，連個後懸掛都係硬擔式啦。係硬擔嚟嘅。佢嗰部機器咧亦都係古董嚟㗎啦。L 系嘅機器咧，其實喺 Skyline 用到最後呢一架啫。去到第二年咧，78年、79年咧，同樣呢個車殼已經轉咗一部新嘅 Z 系機器。係啊，Z 系。呢一部機器當然係好有趣啦，就係日產佢都不諱言嘅，就係將一部 Benz 嘅 M180。咁啊 M180係50年代末期、60年代初期嘅 Benz 四氣缸啦，即係嗰啲200啊，咁嗰啲就會用呢啲車，佢成部買翻嚟就打開佢，見一件抄一件，然之後做翻佢一模一樣，所以你睇個外觀都似喎。佢有個特色咧，就係你話佢優點好缺點好啦，佢係用一個 reverse flow 嘅，即係話生氣同埋死氣咧，即係埋一邊，係同一邊嘅。咁另外一邊你見到簡簡單單4支火嘴嘅啫。係啦。而家角度嚟講，但係話好落後呢啲啊。咁但係當時佢有個可取之處，即係佢生死氣喺埋一邊咧，一撻着嘅車咧，嗰啲死氣好容易暖到啲生氣嘅。係，所以佢個車 warm up 係好快嘅，同埋佢有足夠嘅 turbulence 啊嘛，即係兜圈出嚟啊嘛。咁所以咧個低轉咧個扭力係亦都係好嘅。
但係佢當然有缺點啦，就係你當要求性能高啲嘅時候咧，佢就唔夠順啊嘛。唔夠順啊，係啊。尤其是當你用個 valve overlapping 扯啲死氣、扯啲生氣入嚟嗰下，佢真係做唔到啊！但係夠襟喎，可能係啊，簡單喺係啦。鑄造工藝裏邊咧，將啲複雜嘢放晒一邊啊，所以個鑄造揦嘢機會少啲，成本亦都係低啲。其實我哋嘅 channel 都有試過幾款嘅舊 Benz 嘅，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翻嗰啲有啲淵源嘅呢 engine 啦。係啦。喂，不過頭先你講到咧，日產博散嘅 Benz 嘅 engine 嚟抄咧，又真係一啲都唔出奇喎。因為到我做車書嘅時候，都有啲咁嘅事喎。因為我參觀過雷諾嘅科研中心啊，好巨型嘅一條村嚟嘅。嗰條村裏邊咧，全部都係睇呢個科研中心做嘢嘅，足足有1萬人喎，大過好多歐洲嘅村落個。咁啊，佢裏邊我參觀過密室咧，我見到啲 K 卡喺度啊，日本嘅 K 卡喺法國喎，又有啲唔係佢哋自己個牌子裏邊嘅嘢喎。咁我哋問佢話：係啊，我哋博散佢咯。我話博散係做咩啊？你都唔會做呢啲車，我哋博散去研究佢每一個零件、每一 part 嘅 linkage 用幾多工序，你睇得到噶嘛？有幾口螺絲要上啲嘢係嘛？同埋佢可以根據個 parts number 去揾個供應商啊。如果係同一間供應商，我 Renault 要3口螺絲先砌得掂嘅，點解 Honda 要2口就得？你答我，你答我。咁個供應商要打攞油啊！我哋作為汽車零件供應商，我做咗20幾年啦嚇，係即係每一個項目。只要你係客，唔理你大客細客，都要簽呢個 non-disclosure agreement 嘅，打死都唔講得，唔得，知道好難招。但係你點估到個客自己搏散對方啊？係咪先？咁所以到我睇10幾20年前到去睇，都係有抄襲。咁啊，就係喺工業界嚟講，互相觀摩呢個係好平常嘅事。係，都係進步嘅方法嚟嘅，係啊。咁但係呢架車引擎壞啫。其實而家呢架車嘅狀況未係我哋覺得好精神嘅狀況，發油器嘅車都係咁上下啦。雖然車主已經 rebuild 過成個發油器㗎啦，咁但係發油器嘅車就係咁咯。有時候係咪？我覺得以我哋試咁多古董車嚟講啊，即係呢架上坑50年啊，40零啊，差唔多50㗎啦。個發油器嗰個表現嚟講，即係我哋試過咁多架最好係佢㗎啦。係啊，好穩定嘅其實佢。但係力量就唔係啲乜嘢嘅，其實係力量真係唔係咩嘢。我相信係嗱，第一佢係 reverse flow 啦。其實 reverse flow 有一個缺點咧，就係當佢熱咗之後咧，進氣啊俾嗰個排氣整得太熱啊，所以入嚟嘅空氣稀薄咗咧。係啊，對於佢嘅高性能表現咧係有影響嘅。所以你唔可以期望呢啲車咧嗰個高性能係好好。第二就係車主係 rebuild 個發油器。你見到佢咧，即係由怠速啊，一路加速啊，各樣嘢咧，除非你急加速先有少少粒粒地嘅啫，其他都係一路咁上。係啊，發油器係 OK 嘅，但係咧，始終係個裏邊啊，即係冇做過大修嘅，即係個中缸啊、曲軸瓦片嗰啲都仲係幾十年嗰個狀態咧。咁所以我哋都唔敢過分去催谷佢。係啊，其實我哋踩到3500轉到已經覺得，佢好似有啲投訴㗎啦。係啊，耐咗好似比較高啲嘅，冇辦法嘅，呢個係真係要徹底大修，換咗裏邊啲關鍵零件先可以解決嘅。哦，相信係呢個車主下一步會做嘅嘢啦。但係 so far 一撻即着，由台轉去到3000幾轉，都係扭力唔錯嘅。不過你想再踩順啲嘅話，佢就好似有少少唔係好圓上啦。仲有一樣嘢咧，因為佢係 copy Benz M180個設計咧，係啊，其實係 over square。呢個咧係你知啦，兩派噶嘛，譬如Honda啲咧中意用短口徑長衝程啊嘛，Benz 嗰派咧係中意 over square 嗰個年代啊，係，所以你見到咧，其實上去嗰個表現咧，其實總體嗰個平順度咧，我哋係覺得 OK 嘅，但係只不過明顯係覺得再上高啲咧，佢裏邊嘅阻力大。但係唔影響到話有啲好震咁樣嘢。係，始終都係大口徑短中程嘅車咧，中高轉個表現嚟講咧係爽快暢順。大家睇下2000零轉啊。係啊，好順。即係你唔好夾硬谷佢咯。2000零轉行緊50度，你覺得你踩落油門嗰個感覺咧，佢係有氣有力嘅。所以頭先咪誤導咗我。覺得佢，咦都好後生喎你，我又俾多啲你先。一上到去就有內在。係啊，有啲滯滯地嘅感覺啊！哇，如果係咁嘅轉速表現咧，配個5波就冇得頂。係啦，冇錯。而家4波咧係有啲覺得嘈吵得滯喎，你好似有少少聲氣喎，但係應該係要高翻少少波段，低翻少少轉數去做一個 cruising，咁啊冇得頂啦。即係喺
嗰個年代日本高速公路冇咁發達啦。呢個日版本佢就唔俾嘅嚇。係佢啲版本有喎。係啊，如果係嗰架GT 系嗰啲就咁喎。即係6盤嗰個啊嘛。係啦。好，咁龍 Sir有道理揸先。我又想問一問你嗰個趴地紅嘅懸掛。唔知點解咧？我見到啲舊車有咁多標，我就好開心。哇！高級嘅舊車先有咁多標啊！而家有幾個1、2、3、4、5、6電池啦、水溫啦、鐘啦，仲有個係油缸，跟住轉速、車速，仲有好多啲 on-board 嘅提示燈俾你嘅。有啲你唔會想見到佢着㗎啦，咩 tail 啊、stop 啊會着嘅，咩 charge 啊、啲 temperature 嗰啲，車門安全帶、handbrake。好難得啊！差唔多成50年車齡嘅車，呢啲咁嘅警告燈咧，全部都正常㗎。我覺得係有 review 過50年喎，燈膽都用唔到50年啦，大佬。雖然有啲燈號唔係經常着嘅，但係始終都50年啦，係嘛？呢個收音機唔知着唔着添，不過着都未必收得到，因為呢個係日本買翻嚟嘅。但係車廂好完整，有 review 過，但係好多都見到係有啲歲月痕跡嘅，即係包括啲燈啊。門壁都應該係原裝嗰啲版本嚟，但係好多都好靚啦。總體嘅聲音咧都冇乜雜聲啊，係啊，鬆鬆散散。係啊，冇乜啦，係個窗你撈低晒，剩翻少少嘅時候，會有少少搖嘅。哦，呢啲年紀大咗係咁噶啦。喂，仲有雞翼窗都落得嘅喎。係啊，好高級喎。好正常，一落咗之後就俾世人認識到咩叫 hard top。hard top 啦，係啦，冇窗框嘅，開埋後邊嘅可以。但係大家一講起 Skyline 就自不然你會諗起係 GTR 啦，但係其實呢一代已經冇咗 GTR。冇 GTR，佢嘅上一代 C111就仲有，好似200架都冇啊！半年之內就急剎停咁就算啦。好似係燃油危機啊，係嘛？冇錯，因為1973年嘅燃油危機咧係影響咗全世界嘅汽車市場嘅。呢一架 Skyline 4氣缸，亦都係因為咁樣嘅背景之下出現嘅產品嚟嘅。做翻啲慳油嘢啊！係啊！我哋其實喺日本旅行嘅時候咧，經常會見到呢啲舊車嘅，即係包括日製嘅呢一種四四方方啦，或者美製嗰啲啦。我今次啱放假去日本都見到，全部都係撈到低一低嘅。我以為佢撈到低一低係為咗 show 嘅啫，行街喎真係。你有冇見過啊？有啊有啊有啲就撈到低一低啦，有啲啊整個大 camper 啦。係啊係啊係啊，各有各嘅喜歡啦。總之就係標奇立異，諗到冇嘢諗，玩到冇嘢玩。喂，撈低咗係幾靚嘅成架車啊！呢架就係用咗呢個氣膽，亦都係 for 呢個咁嘅 reason 嘅。因為行車而家大家見到嘅咧，就係最 normal 嘅狀況。咁有時真係 for show 啊，見下啲朋友威威啊，撳個掣，放一放氣，成個浸坐低晒，但係就真係行唔到街其實。可能因為咁樣咧，令到呢一架本來認為係最唔起眼嘅四缸 TI 版咧，多人中意喎，因為佢尾係硬膽啊嘛。係啊係啊，硬膽咧改氣膽容易改啊，佢上落個 camber 又唔變啊。係喎，唔變㗎喎，係喎。哇！但係呢度咁嘅重型嘅氣膽咧，都唔少錢喎。係啊係啊，幾年前買都好似幾萬蚊啊都要。不過 OK 嘅，因為你見呢架車就加頭唇又加尾翼，的確係唔同睇法嘅。加咗之後，咁你再突然間撈低嗰個感覺，哇！細路仔喎好似。嗱，你頭先講到好啊，呢架車咧加咗個頭唇尾翼咁樣嚇，但係你有冇留意咧？呢個頭唇尾翼咧嗰個形狀咧，好似硬邦邦啊，夾硬嚟咁樣嘅。好似草草不工咁樣啊！好過癮啊！呢個一睇就係70年代嘅設計嚟嘅。好多人都唔知道咧 ，spoiler 頭唇尾翼呢啲尾嘢咧，其實係60年代整出嚟。再之前係冇嘅，再之前咧就係啲人咧就盡量降低風阻，圓碌碌 streamline 就得啦。係啦。後來發覺咧，即係都係由賽車帶出嚟嘅技術咧，低風阻唔能夠發揮到架車最高性能嘅。要快咧，原來下壓力大仲快嘅。係。於是乎嗰陣時就開始加呢啲增加下壓力嘅套件，而當時咧。目標為本啊，唔講得咁靚啊。總之就係單 force 夠勁就得啦。所以咧就你見到四四方方一個鏟咁樣嘅，70年代係好興呢啲樣，非常粗獷。由 F1 開始第一次有尾翼，都係一塊板咁嘅啫。係啊係啊係。
跟住你見後期啲寶馬個頭唇都係一塊頭鏟，呢個名真係冇得頂喎，真係一個鏟嚟嘅。今時今日再整翻，你又覺得嗰種復古味道好有趣，同好有 style。同埋呢架車個樣咧，睇就知係70年代。呢個尾箱咧，唔成比你哋大啦。仲有咧就係嗰個尾箱個冚咧就向下車嘅。即係如果唔係因為有個尾翼咧，你係睇唔到嗰個尾箱嘅。呢啲都係好典型嘅60年代末期、70年代初期至中期嘅汽車外形設計咯。所以加呢一套氣膽咧，其實真係各取所需嘅啫，自己玩自己中意嘅嘢啊。即係等於你去旅行啫嘛。幾靚嘅風景，你去到停低影張相，咁你上車走人，即係冇嘢玩啊！即係嗱呢個咧就係玩舊車咧，就係另外一種境界啦。最初期嗰啲就係我中意威下打下卡咁樣嘛。跟住後來發覺真係可以，原來有換味嘅地方嘅。由於呢啲舊車本身有啲限制啦咁所以啲人就諗咗呢啲咁樣嘢出嚟。有得睇有得玩，幾開心。仲有一樣嘢，呢架車嘅外形咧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佢嗰個拎。你一望落以為係一條好闊嘅車胎喎，結果係只係150嚟嘅。即係150。係啊，望落去佢唔覺得係150咁窄㗎。即係佢一個超大嘅 negative offset，成條胎其實係走出嚟。所以你單從外面望已經覺得呢條胎幾闊喎 ，OK 喎。即係你唔覺得係幼到咁嘅胎咯？其實原本應該係175嘅，再幼身啲嘅。開頭第一次揸嘅時候咧，我覺得佢雖然係冇風油胎，知道係會重嘅，但係我都覺得係稍微重咗少少。尤其是扭慢車俾油行緊嘅時候，我都覺得係有少少重嘅。即係波子胎再加幼胎係理論上係應該未咁重嘅。但係你頭先都講啦，即係胎你都爭咗40-50年啦。我哋買唔翻一條30年嘅車胎。係啊，就算係擺喺貨倉裏面攞出嚟都用唔到㗎啦。係可能用翻當年嘅車胎物料咧，你又唔覺得係咩回事？係啦。其實呢架車我哋真係冇快揸過。因為部 engine 係幫你低轉、中轉咁用嘅啊。雖然佢顯示有6000轉嘅，喺今日咁嘅狀態，我哋一半到啦用咗，就已經覺得唔好再谷佢啦。始終都係上咗年紀。我回想翻你頭先講句説話，中產有少少錢，又幾合理喎呢架車。個籠又夠大，後邊又坐到人，又有啲 style。都冇錯啦。如果第二啲車望到後鏡望到呢架車嘅車頭，仲以為自己揸住架寶馬，有啲似嘅。但係你望真啲設備，又好鬼齊，咁啊真係幾好喎！你都知道咧，嗰個年代咧，百花齊放嘅喎，好多車廠啦，仲有每一間車廠自己都有好多級別嘅喎。即係你講日產喎，佢最低可能 Cherry 對上係 Sunny 係嘛？係啊 ，Sunny 對上有架 Violet 對上有個 Bluebird 對上先至係。係啊，仲有 Gran Turismo 嗰啲啊。所以揸呢架咧，其實係代表某一個階層嘅身份嘅。同埋理論上係跑得下嘅，就算係冇 GTR 都好啦，就240 KGT 本身就好勁嘅。係啊，雖然 Skyline 理論上就係收養翻嚟嘅，即係佢係 Prince 噶嘛。有一個講法就係話，佢哋吞併咗 Prince 之後，其實 Prince 呢班人都仲係自己獨立喺度操作嘅。包括 Skyline 嘅發展，直至到 R34為止嘅，咁厲害嘅喎。即係可能嗰批人就跟開就有勢力，有翻上有勢力嘅，我唔知啦。總之 Skyline 喺日產嘅族譜裏邊，雖然係執翻嚟嘅仔，但係就真係地位幾高。咁我諗都合理嘅。同一間你覺得有 potential 嘅公司同佢合併，你目標你唔係打散佢，淨係要佢廠房啊嘛。係。你係要佢嘅技術，要佢嘅歷史底蘊。intelligent 啊，要佢哋啊。咁所以保留個團隊係嘛，俾一定嘅自由度俾佢發揮，我覺得係應有嘅氣度嚟嘅。係。咁關於呢部車咧，因為個避震都改埋嘅，機器就幾原裝嘅，係換咗啲水箱啊、化油器整過啊，所以我哋都試唔到佢原裝係應該係點。但係今日揸係幾結實嘅成個感覺。係啊，正如你所講係冇乜雜聲啊，個車架50年係咁啦。係啊。咁個轉向其實都算係咁上下嘅啊。冇太大虛位啊！你見到喐下喐下咧，波姿態本身就係咁樣。就係咁噶啦，所以呢架車雖然話50年。個狀況比我想象中係好嘅，咁但係你話佢揸嚟嘅感覺係乜嘢？如果係呢副計嚟講，我覺得係真係代步計嚟嘅，即係出入慢慢地揸，順住揸，你行80-90應該都冇問題嘅速度。咁你配合翻當年50年前嘅日本，夠用有餘噶啦。加上低中轉個反應咁好，夠用噶啦，其實啊。當然，如果我哋有機會試到
第一代嘅 GTR 就更加好啦。哇！第一代真係不得了，就比呢架早咗幾代啊！係，我架好犀利，我架而家天價就係天價啫。但係我哋都叫見識過啦，今日 Skyline 係啊，即係未必係最強嗰副 engine，但係我哋體驗過佢啲設計啦。體驗過去最入門嘅 Skyline 係俾到幾多嘢嗰個駕駛者啦，即係唔好成日都記住 Corolla、Civic、Starlet 嗰啲，即係70年代嘅好嘢嚟嘅呢啲係。係啊 ，Skyline 係高級嘢嚟嘅，係啦。好啦，我哋今日試啲啊 Skyline 就到此為止啦，咁就乜燈都冇着啦，好健康架車，恭喜晒！記得中意我哋影片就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 Facebook、IG、comment、like and share， 仲有我哋嘅會員，冇錯啦，係啦，多謝支持。有興趣加入就撳個加入掣啦 ，OK， 好啦，拜拜。